你太好人啦，個天一定會保佑你。多謝你呢句嚇。呢輪咧，唔知係咪早上個星期咧，同我朋友去行山，去行咗2個鐘頭，行咗石級，行到500個石級去到個完全古道啦。哇！翻嚟咧，你覺得好似唔舒服喎。呢2個膝頭哥好似冇咩，同埋咧一踩落去咧，好似好似好酸、好冤酸咁樣㗎，有時會係踩唔實嗰種感覺啊。我記得有段時間都同你即係溝通過咋，你有時間你自己要俾多啲時間自己做下啲拉伸啊、伸展啊，等個身體嗰個即係恢復啊、柔軟啊要增加。有時咧會做下，即係自己咁樣盡量拉都有做㗎，唔係咧始終係個人。同埋瘦咗喎又，呢啲問題咧，我哋識咗有幾年啦？有冇7、8年啊？應該唔止啊。應該唔止啦，係嘛？接近10年啦，係嘛？係咯，我都覺得係喎。過往咧隔一段較為長少少嘅時間啦，可能半年啊、1年再見你咧，來來回咧都係會再提幾個問題。你個身體嗰種轉化功能差咗。係啊，個人一削落去瘦咧，特別你嘅年紀越嚟越咁樣，即係真係嗰啲鈣質流失好犀利，就係冇咩肌肉。你唔調整你嘅所謂叫做內機能嗰個協調運轉能力嘅話咧，你用上任何嘅手段都好，你都係事倍就功半。唔係調理到呢個所謂叫做協調，係啦，五臟六腑嘅協調能力。冇錯啱，你講得啱。所以而家我就係而家就太瘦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好瘦啊。喂，你聽下你啲筋啲聲，係嘛？哦，個聲，係啊。咦，頭先我咪講咗句說話咯，肉少，你一用力咧多咧，或者係快啊急咧，你就會入筋。入筋嘅意思係咩？你啲筋咧硬晒，係咪跨下跨下？但係我個力係咪唔重啊？好輕，但係都而家我就係想。唔可以俾佢再差落去，再去你哋一個10年批我都識一個啦，唔使多啦。多謝。係咪啊？有時啲鹹頭嘅嘢，我覺得，哎呀，你俾嘅嘢100個鹹頭，冇嗰樣最緊要係幫到自己，我自己係覺得咁免費啦，嗬。你自己覺得硬唔硬啊？我自己都覺得硬嘅，有時我自己覺得係咁樣趴喺度，哇，都好似硬到，哎呀唔知點講。同埋咧，你啲肉咧咁鬼死少咧，你冇咩事咧，唔好走去俾人即係按摩。哦。力一重咧，啲關節會走位啊。係啊，我就係又係驚咁樣啦，但有時你都對呢方面嗰個講法都認識㗎啦。係啊，所以我又係唔係好夠膽去一次咧。放鬆，慢吸慢呼。慢啲，你太急啦，啲呼吸太急啦。好，唞下大氣先，轉過我呢邊，聽到係嘛？聽到。唔痛啊嘛？鬆咗我都覺得感覺。啊，咁係要一下下嚟喎，就算鬆都要一下下嚟喎，冇得一下喎，唔係嘅話就有機會會受傷喎。聽到係嘛？唔痛啊嘛？唔痛，換翻正。哇！吸咗一大啖氣，成日好似通咗係嘛？哇，好舒服啊！成日好似五臟六腑好似都吸晒營養咁。唉，成日好似淺呼吸，成日好似啲營養好似成個五臟六腑好似都唔知好似冇飯食咁，我覺得。你成日搞到啲臟腑咧，即係又飽，即係又餓佢唔死，又飽佢唔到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嗰種感覺啦。好似你啱先話，我成日覺得我個五臟六腑成日好似又飽唔到又餓唔死嗰種感覺啊，就成日覺得成個身體真係嗰種感覺。應該你明我講咩㗎？我明啊。
唔敢同你執得太多啊，少少啦。因為你肉太少同埋啲筋太硬，多咗咧驚你受唔到啊。好，唞下咩啊？好，放鬆。唞啖氣，個頸骨響嗰下痛唔痛啊？唔痛。唔痛啊嘛。係啱啦，你幫我執啲，一次執啲咧。嚇！你都識我10年，你都知我噶啦。我做嘢唔會千篇一律嘅。而家吸氣可以吸到個肚下邊，之前吸氣成日喺嗰個心口少少，而家可以。所以咁多年你都掛住我咯。嚇！有乜辦法？你睇其他醫師得嘅，咁你就唔使醒，係都要。係啦，你都唔使翻嚟揾我。冇嘅，有時候但係即係有時醫病都係講一樣嘢，夾唔夾啊嘛。係，冇錯，你講得啱。嚇！係，你講得啱。呢個世界入面又唔會淨係我識嘅，一樣有人識㗎。但係佢哋會唔會咁樣做，我又唔知喎。即係你認住膝頭哥痛咧，我就話俾你聽啊。頭先我 check 過咧，你裡面嗰個所謂叫做軟骨同埋個膝頭哥裡面嗰個空間嗰個啫喱唔夠。都唔夠要點搞？冇得搞，上一年就個個都係唔夠㗎啦，個個都係唔夠，唔夠多定唔夠少，同埋嗰個軟骨磨損多定係少。所以呢啲係慳啲使。即係有啲人話食啲咩骨膠原食嗰啲有冇幫助？有，個 percentage 係好低嘅啫。咁樣啊？咁我度。係咯。哦。我同佢放翻鬆佢唔難，對翻準啲關節，呢個係我專長。但係問題在於你嘅日常，即等於好幾年前我見你落樓梯好似隻蟹咁打橫，我咪鬧你嘅。係啊，好冇杯啊真係。因為咁樣你就傷害咗個半月板骨啊嘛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出咗院咧，我身體咩嘢情況都發生過。呢度痛，嗰度痛，嗰度唔得咩？好似你膝頭哥咁啊，腰咁啊，背咁啊，我啲全部都發生過。因為個機能咧就全部喺嗰陣時候跌晒落嚟，我都係咁樣練翻啫嘛。唔係你用氣功練，其實我好多道理我都明白嘅，即係你話血氣唔好就已經問題好多嘢就出嚟啦，氣唔啱位，所以就磨都會更加犀利。係啊，佢對翻啱冇問題嘅。誒，對翻啱佢就磨住都冇咁犀係咯。所以嗰啲人越嚟越嚴重咧，佢就好似你話齋，佢食咩嗰啲咩？你話咩軟骨素啊，又咩葡萄糖胺嗰啲啊？你話係有幫助，係幫助係好少，但係始終即係好似你話齋，佢個位唔啱，始終咪繼續係咁越磨就越嘢咯。你講得好好啊，你好有經驗啊！你個關節位唔準嘅，你食多好嘢落去，你都幫唔到你嘅，所以叫關節個位唔準，靠你啊！係啦，唔使，幫佢攞，係。咁樣係？唉，你都熟手過我真係。到，扯咗下。嗱呢個好啊，呢度拉到個，所以叫做側啊。係咯，我有時呢個係會拉到落去你個 pat pat 度噶。我有時坐喺辦公室嗰度，唔係坐喺嗰度辦公室時，我就會咁樣。